我係中二嘅時候搬入嚟南區嘅，所以我都算係南區長大啦嚇。中二七幾年啦，應該係72年嘅時候，我搬入嚟華富村。咁我住喺華泰樓嘅。我加入坊會咧，就係我做緊區議會主席嗰陣時嘅。咁我自己做區議會主席咧，咁間唔中咧都有機會咧，就即係出席我哋坊會舉辦嘅一啲活動。咁嗰陣時係即係主禮啦咁嚇。咁我亦都試過咧，就係做房屋委員會屬下一啲委員會嘅委員嘅，亦都見到坊會啲同事咧帶住啲老人家。啲公公婆婆啊上到嚟係爭取翻佢哋嗰個權益。咁另外我哋坊會好多時俾啲服務咧，我當其時見好多嘅服務咧，就係真係好貼身咁去幫到啲居民。咁所以當上一任再上一任嘅總幹事走嚟問我，佢話：許主席，你好唔好加入坊會做理事啊？咁可能嗰陣時又唔係好識得考慮啦，完全冇需要考慮啦，得冇問題。調翻轉頭咧，總幹事同我講咧，嗰陣時阿黎生佢同我講咧，你使唔使諗下啊？我話唔使㗎啦，得㗎啦，坊會做嘢我唔知咩？咁我記得88年嘅時候咧，我就啱啱升咗職，咁啊派咗嚟南區做呢個政務專員。初上任嘅時候咧，就有個習慣，當然要去拜會所有啲地區團體。嗰啲街坊啊、理事啊、各個團體、商會啊、工廠啊等等。咁我好早期咧，因為我哋當時嗰個寫字樓咧就喺香港仔中心嘅，咁所以我好快咧我就安排咗嚟拜訪香港仔街坊會。我哋印象中街坊會係比較守舊啲啦，咁我就覺得呢個香港仔街坊，咦真係唔同喎，咁同社會嗰個需求係好貼近啊。變咗能夠提供嗰啲服務，尤其是南區嗰啲坊眾咧，唔係咁容易得到所謂出香港外邊嗰啲服務嘅，因為每次你出去都要好似覺得長途跋涉咁樣啊，要出到香港政府部門先至攞到啲服務。咁所以喺呢度咧係呢個方面，我覺得係補充咗政府嘅不足。係好緊要。嗰陣時，坊會有一隊南豐道社會服務隊嘅，咁嗰陣時佢哋喺嗰個清拆扮演住咩角色咧？其實嗰隊服務隊咧係未清拆嗰陣時咧，都已經係住咗喺南豐道嗰度嘅。咁佢哋其實喺嗰度咧係提供唔同類型嘅服務俾嗰度嘅居民。咁其實同啲居民都已經建立咗一定程度嘅關係喺度嘅。咁後來因為政府將整個計劃咧係完結咗佢啊，完結咗呢個計劃，咁所以個南豐道嗰啲咧就需要係清拆。咁我哋嘅社工咧就幫啲居民喺個搬遷啊，幫佢哋申請啊，同埋咧就係讓佢哋亦都睇下佢有啲咩問題可以幫到佢哋。咁我自己睇到我哋啲社工真係實事求是咁幫到啲居民好順利咁係能夠獲得適當嘅服務啊，搬咗上樓啊，咁有一啲係搬咗去華貴村嘅居住嚇。咁喺啲清拆項目咧，我自己睇到啲社工係盡心盡力咁幫即係地區嘅居民，譬如清拆石排灣村係會揾啲社工去幫啲村民嘅，了解下即係佢哋有咩需要嘅清拆嘅過程裡面，社工有時亦都會幫到啲村民解釋俾佢聽有啲乜嘢嘅權益啊，可以申請啲咩嘢啊。咁以前我哋坊會喺參與啲清拆事件咧都多嘅，咁同埋好得意嘅，我哋每一次咧都係能夠和平地完成任務嘅。坊會以前有辦學㗎，有一間小學喺田灣嘅方樹泉小學啊。後來因為即係清拆咗啦，咁個辦學權冇咗，咁我哋就整咗即係社區學院，即係從為啲街坊提供或者一啲成人教育啊、一啲興趣班啊嗰方面去走咯。咁所以我哋喺除咗我呢座大樓，我哋有啲興趣班之外咧，我哋喺香港仔有另外一個自資啊，唔係自資啊，冇錢買。我哋有一個租嘅地方咧，我哋又喺度開辦好多嘅課程。咁其中一啲咧就係一啲ERB 嘅課程，政府委託我哋做嘅一啲嘅課程啦。凡親落嚟睇我哋，俾我哋嘅評估咧，永遠都係攞高分嘅，連續10年咧評鑑咧都係攞 A 嘅，非常之難得。睇到即係坊會嘅同事咧貫徹到
即係方會其中一個理念就係要係教化辦學啊呢一方面咯。我退休咗之後咧，方會理事長咧就邀請咗我做呢個社區學院嘅名譽院長，咁就將呢個社區學院嗰個架構同埋佢哋嘅運作模式、佢哋嘅收費嗰個程序等等咧，就幫佢哋手咧就改進咗。社區學院咧喺2002年開始嘅。咁我相信咧，好似許先生講先話，我哋嗰個辦學就冇再做啦，冇再做一個正規嘅學校咯，可以咁講。咁我哋就再諗下點樣可以服務個方眾咧。我哋考慮到咧，應付到呢度區內啲人士，尤其是咧，我哋發現好多啲水上人咧，逐漸佢好多上咗岸啊，咁變咗一啲比較中老年嘅人士咧，佢哋好多都冇讀過書，咁亦都好想學習一啲新事物。咁所以我哋就搞咗啲呢啲興趣，有時有啲興趣班啊，有啲甚至乎啲英文班啊，好初階嘅 ABC 啊，咁佢哋咧就好開心啊讀得，咁又認識到好多朋友，認識即係個社交圈子又大咗。咁我哋後來咧又一路鼓勵有啲學員咧，老遠喺新界都過嚟上嘅。主要係我哋因為我哋比較有規模啊，做得比較有規模，同埋咧我哋要求嗰啲師資咧係非常高質素嘅，所以佢哋好多都即係慕名而來嘅。喺嗰個決策過程咧，點樣會聽到嗰個地區街坊嗰個需要同埋街坊嘅聲音咧？我哋不嬲咧，即係同街坊嘅關係係非常之密切嘅，透過社工同啲服務嘅使用者個接觸啦，會有唔同嘅會，我哋會設立信箱啦。我哋每一年舉辦一個大會，邀請啲區裏面唔同嘅街坊嚟參與嘅，介紹我哋未來個發展路向，跟住會分組去唔同嘅房，去聽唔同嘅服務使用者、唔同嘅街坊佢哋嘅意見，翻嚟再會有個總結，再會傾。下一年我哋會報告翻上一年跟進啲乜，又會再繼續去探討。我哋年年都做呢一個工作嚇。我哋而家最重要嘅發展係重建㗎啦。我哋係策劃未來嗰10年嗰個即係發展藍圖嘅，都有唔同發展服務嘅支柱啊方向，我哋都係一路係諗緊嘅。嗱，我估其中一個發展方向咧，或者都係一個挑戰咧，希望能提供個院舍服務嘅。除咗政府俾嘅資助服務之外，我哋亦都希望能夠為稍為有能力啲嘅長者咧，提供一個即係優質啲嘅老人服務。另外一個挑戰就係從整個架構令到管理係完善，溝通係做得好，令到即係居民係真係可以受惠。第三個挑戰咧，亦都係因為隨住我哋未來發展嘅服務嗰個增多咧，我哋係需要係諗我哋點樣去培訓員工。係不停咁有專業嘅訓練，即係參與咗方會咁多年咧。我自己最感受最強嘅咧，就係我哋方會有一班好同事咯。咁同事真係盡心盡力咁去為社會上面有需要嘅人去服務。呢個係我自己即係感受最強嘅地方。如果話寄語，繼續呢種精神。我諗我初初入嚟，即係亦都經過咁多年喺度幫手咧，亦都睇到方會嗰個發展好迅速。寄望方會咧實事求是，就如果考慮到喺邊幾個方向度進行咧，就盡量喺嗰邊集中精神、集中火力去做。